喂，你粒聲唔出，坐咗喺度成半個鐘㗎啦，你究竟打算點啊？啱啱你喺個會度，當住 KC 面前話揾到個男人斷片，點知原來咩都冇。咁我之後點同 KC 交代？點同個客交代啊？而家全世界都以為你揾到個目擊證人，如果律政司嗰邊要你交份口供出嚟，你俾咩人哋咧？吳本身已經對我冇信心㗎啦。如果俾佢知道我哋講大話嘅話，佢就會去律師公會度投訴我哋。喂，你出句聲好唔好啊？點我哋之後點算啊？夠啦，唔好再煩我好唔好啊？啊？你估我想講大話㗎？吳冠星點解無端端會炒你啊？擺明就係 KC 喺背後做嘢，佢會話俾全世界人知啊！你根本冇本事去坐主席呢個位啊！到時候佢就喺委員會度名正言順咁踢你出去。我唔撐住嘅話，你主席呢個位坐唔到月尾啊！你幾有道理都好，呢個大話唔撐得幾耐啊？你究竟你諗到辦法點樣揾個證人出嚟未啊？嗱，首先我唔係神仙，你有冇變出嚟都俾啲時間我啊嘛，啱唔啱啊？由依家開始，你哋兩個咩都唔好做，咩都唔好嚟，只係同我打2個電話。Hazel，你打俾吳冠星，你話我哋已經揾到當晚嗰個目擊證人，只要佢肯收翻屋解雇信，我哋有信心17條嘅意圖傷人罪一定可以推翻。你即刻同我打俾 Daniel， 你話我哋已經揾到呢單 case 嘅目擊證人，證明我哋嘅當事人唔係故意襲擊傷者，純粹係出於自衛。如果佢哋問起咁點啊？唔好問啦，去做啦 ，Go Go Go， 行啦！黑姐，不如你翻去先啦，我想打個電話俾吳冠星啊，我驚佢會接觸咗其他律師。你憑咩咁信張強啊？連警察都揾唔到，你覺得佢憑乜嘢可以揾到個證人啊？我知係好難嘅，不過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哋有辦法。唔講啦。喂，吳生啊，我係蔡律師啊，方唔方便講兩句啊？我14歲嗰年簽公司，合約嘅第3年，我經理人開始要求我出席一啲同工作冇關嘅飯局。去呢啲飯局嘅大部分都係啲做Sandy，我經理人同我講話，如果我唔去嘅話，呢一段錄影口供係陳學欣喺自願情況底下錄影。係，我已經同佢交代過，段片只係幫我寫入稟狀做參考，我唔會攞上庭做證供。但係根據佢講法，佢要求解約係基於佢唔可以接受佢經理人公司要求佢出席嗰啲富豪嘅飯局。呢種情況已經持續咗好幾年。我哋可以用僱傭嘅條例指控軍途娛樂違反原先合約嘅內容。咁我哋嘅當事人推翻呢份不公平、不公義嘅合約，只係逼不得已。丁強，你點解？如果陳小姐講嘅係事實，佢就有權唔需要履行嗰份合約。KC，如果你覺得冇問題嘅話，我同曾強會馬上寫入稟狀。等陣，你冇聽清楚丁強嘅説話咩？佢係話如果陳學欣講嘅係事實，呢單官司先有勝算。但係呢個女人所講嘅根本就係大話。尋晚我同軍途娛樂邊高層食飯，佢哋俾咗私家偵探查翻嚟嘅資料我睇，陳小姐曾經多次無故曠工，影響工作。你估唔估到佢背住自己公司喺出邊做咩啊？佢透過啲中間人出席啲飯局，一餐飯至少可以得到5位數字嘅報酬。冇可能，我想睇下佢哋俾你嘅資料。你唔信我咩？既然我有份負責呢單 case，我覺得我有責任去認證所有嘅資料嘅真確性。啲資料我已經睇過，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係真嘅。唔信問下登勤，成份資料係佢幫我 file check 過一次，係咪啊，登勤？係啊，啲資料我睇過晒，全部都係真。點解之前唔聽你睇嘅？我諗住等阿基師親自同你講嘅。Mark，我知你今次落咗好多心機，但係你幾叻都好，你唔係上帝啊！呢個當事人同你講真話定講大話，你分唔到係好正常。
你冇事嘛？ Sorry， 我有啲嘢想同阿媽講。我想問下你，份資料你真係睇過？仲要咩？而家公司打緊大風，卓 Sir 俾人拉咗，Hazel 同 Henry 兩個正副主席都係掛名。呢度最大嗰個都仲係 KC。我問你啊，你尋晚真係同君豪娛樂嘅人食過飯？啲資料你真係睇過？冇。尋日我冇見過 KC，亦都冇睇過啲咩資料。頭先 KC 喺度講大話，我都喺度講大話。跟住，我想知道，到底 KC 同埋君豪娛樂之間有啲乜嘢交易？以我所知，君豪會將下年上市嘅 IPO 交俾 KC 負責，融資金額係30億，同喺得合約糾纏嘅官司根本冇得比。爸爸，你係個咩人我好清楚，但呢個事又唔可以再咁好勝。如果呢件事係發生喺 Hazel 或者其他律師身上，你會點同佢哋講？你咪一樣會同佢哋講。總之 KC 話乜就乜，即刻放棄單 case。你唔想輸嘅，當單 case 係我嘅咯。我會聯絡 Queenie 同佢講我哋退出呢單官司嘅事。總之呢單 case 嘅嘢，你以後唔好再理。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同 KC 講咗，我已經揾到目擊證人。KC 一定會咬住我唔放。如果我冇估錯，聽日委員大會佢一定會擺呢件事上台。所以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呢個人出嚟。阿 Nick、Jason， 你哋兩個一直都 follow 呢單 case， 我要將成件事重新檢視過。傷者歐陽偉嘅口供點講？歐陽偉嘅口供話喺11月13號案發當晚，佢同一名男性友人喺中環嘅蘭桂坊公廁廁格度走出嚟。佢哋見到吳冠星攞住個酒樽企喺門口度，以為係飲醉酒，諗住叫個男性友人走先。點知吳冠星好似發咗癲咁撲上去，用一個酒樽剝落佢個頭度。佢嗰陣時淨係記得佢好似流咗好多血，佢個人好模糊。佢隱約見到佢個男性友人已經嚇到逃離咗現場。吳冠星就咁坐喺地下，直到警方嚟到為止。咁吳冠星嘅口供咧？吳冠星嘅口供話，佢酒吧一直跟住歐陽偉去到公廁，佢將個啤酒樽擺咗喺洗手盤上面。咁歐陽偉喺廁格出咗嚟之後咧，佢哋嘈咗兩句就糾纏起上嚟啦。佢俾歐陽偉從後勒住一條頸，喺糾纏期間，佢摸到洗手盤上面嘅啤酒樽，隨手就向後剝咗落去，點知就打傷咗歐陽偉嘅額角。佢當時嘅心好亂，因為從來冇諗過要傷害歐陽偉，佢亦都冇走到，坐喺地下等到差人嚟為止。歐陽偉嘅身高係幾多？1米78。咁吳冠星咧？1米69。歐陽偉高吳冠星成個頭，如果吳冠星要正面襲擊佢，係有一定嘅難度。兩份口供相比，我哋嘅當事人嘅口供會比較符合邏輯，但亦都唔足以推翻歐陽偉嘅口供。既然吳冠星嘅口供比歐陽偉更加合乎邏輯，咁點解律政司堅持用17條意圖傷人 charge 佢呢？吳冠星要襲擊歐陽偉係有一定嘅難度，但係唔代表係冇可能。最重要嘅就係當晚佢係吊住歐陽偉未入公廁，整個行為都係有預謀同埋有動機。即係話，如果揾唔到第三者嘅口供，法官同陪審團多數都會相信歐陽偉。咁你哋有冇試過用啲咩途徑去揾呢個目擊證人？我同呢喺香港好多網站落個 post， 我甚至用 JT 呢個名喺個同志網度呼籲嗰個證人同我哋聯絡。最後一個叫 Andy 嘅人話佢當晚喺現場，仲影到個目擊證人離開公司嘅相。佢出價5萬蚊買張相俾我哋，但係唔知點解我等咗佢成個鐘頭佢都冇出現。我之後再聯絡佢，佢都冇覆過我。張相成5萬蚊嘅喎，佢都冇出現。你同佢聯絡嗰陣時，覺唔覺得佢有講大話？我同 Nick 同佢傾過3次，佢講咗好多當時嘅細節出嚟，但我哋唔敢肯定佢講嘅細節係咪喺報紙度睇翻嚟。係真又好，係假又好，呢個始終都係而家唯一嘅線索。Jason， 你試下聯絡下呢個 Andy啊。如果係價錢方面嘅嘢，我哋可以再傾。如果佢怕出庭，我哋要幫佢申請錄影證供代替上庭。OK。
Mary 平均一個月都有3晚嚟呢度見嗰個男人，佢哋嘅關係都係保持喺金錢上嘅交易。個男人甚至連 Mary 嘅手機號碼都冇。喂，揾到個人點啊？我喺上次嗰個同志網度落咗5個 post， 佢啱覆咗我。點啊？佢已經諗清楚，唔想介入呢件事。之前講嘅嗰張相亦都 delete 咗。不過佢就講翻晒成件事出嚟。佢話希望可以幫到我哋。佢話識得歐陽偉，而歐陽偉落蘭桂坊嘅目的就係揾客。傾掂數之後，就去公司度交易。Good job。KC，小朋友，我係劉緊昌律師啊！我太太你都認識嘅 Mary Wong。上個禮拜3你同佢瞓埋同一張床，我警告你啊！由而家開始，我唔理你用咩藉口都好，以後你都唔好再見佢啊！知唔知啊？仲以為你同 Duncan 嘅會開夜啲添。我份人好識分輕重嘅，工作同屋企比，梗係屋企最重要。講啲嘢俾你聽啊！今日晏晝我同 Samuel 食飯，佢話張強根本就冇將新嘅證據、新嘅證人攞上律政司度，佢哋講大話拖延時間，根本未揾到證人。唔該晒你 ，Mary。我就睇下啦，聽日張強喺個會度點同其他委員解釋。肚唔肚餓？煮嘢嚟食啊！唔使急喎，我仲有嘢想同你講。你知唔知我而家打緊仗 ？Henry、張強一個一個想踢我出局啊！所以我要好小心。唔好行差踏錯。如果有咩黑材料俾佢哋揸喺手，到時就好麻煩。你明唔明啊？我問你明唔明啊？你仲未答我。明，明係最好。又話煮嘢俾我食。哦。啊，唔好意思，唔小心添。換衫先。難得你哋兩個單 case 都 hold 住咗，我哋3姊妹先有機會坐低 catch up 下。嗱，你哋兩個俾下面小女子，唔準再冧公事，唔準再揦埋口面。我都想，如果一個掣一拍，乜都唔使諗，你話幾好？但我一眯埋就諗起張強呢個樣，
呢個世界點會有人仲專制過我爹哋、霸道過我爹哋？我從來咧都唔怕嗰啲專制啊、霸道嗰啲男人。你知唔知我最憎啲咩男人？我知，係成日渣渣地喺度抽你水嗰啲男人。我知，好似張強嗰啲咁，隻眼生喺呢度㗎，佢睇唔起晒所有人嘅佢。No， 我最憎嗰啲自私自利，永遠淨係識得諗自己嗰啲人。我哋公司有個人版啊，佢仲要係最惡嗰個。你講緊 KC 啊？你兩個係我嘅好姊妹，你聽我講，我方玲喺幾年之後要坐得高過 KC 啦，到時係我話打咩官司就打咩官司，我話做咩 case 就做咩 case，OK？我話事。唔使等幾年，我而家就用當兩 co 主席嘅身份炒 case 啦，魷魚，好唔好啊？喂，仲有我啊，仲有我，好啦好啦，我聽日炒埋張強，你直接搬入去間房。希嫂啊，過嚟傾兩句啊！你係咪歐陽偉嘅聯絡資料？係啊，做咩？即刻同我揾佢出嚟，我要單獨同佢見一次面。佢控方證人嚟嘅喎，我哋唔可以單獨同佢見面，咁做犯法㗎。係咪犯法？我比你更加清楚。如果你想幫吳冠星嘅話，就話俾我知點樣可以揾到歐陽偉出嚟。我唔知點解你要同歐陽偉見面，我淨係知道如果喺陣間個會度你交唔出嗰個目擊證人 ，KC 就會當住班委員面前終止呢個 job。係，我係揾唔到目擊證人，但我有辦法令歐陽偉將事實真相講出嚟。好啦好啦，我幫你聯絡律政司，等佢哋幫你聯絡歐陽偉。呢件事唔可以俾鄧友知，佢要私下見歐陽偉。你究竟想同歐陽偉講咩啊？你有咩方法可以令佢改口供講個事實出嚟啊？歐陽偉一直喺蘭桂坊度做緊生意，嗰晚間佢入公廁嗰個目擊證人係佢客人。簡單啲嚟講，佢喺度賣淫。就算佢真係咁做，咁咪點啊？都證明唔到吳冠星冇襲擊佢㗎。我要同佢做一單交易。如果佢唔想將賣淫呢件事爆出嚟嘅話，佢就要律政司嗰度重新錄過一份口供，將當晚嘅事實真相講出嚟。你呢個唔係叫交易，係叫做犯法，叫做妨礙司法公正啊！我同你講，我當冇聽過你所講嘅嘢。已經冇其他辦法㗎啦。既然揾唔到個證人，知道成件事嘅真相就只有歐陽偉一個人。我都想知道真相，但係我有個原則，就係要用合法途徑。你聽我講一次好唔好啊？呢單官司你唔衰得㗎，做人冇理由有條生路唔揀，係都要揀條死路嚟行㗎。你講嗰條唔係生路係死路啊！你唔好再問我啦，就算你問100次、1000次，我答案都係 no 啊！喺度，做人講完真係啱㗎，但係你要識得轉駁得㗎。你而家我剩翻2個鐘啊，就冇時間啦。到時我嘅新證人又冇新證供，又冇 case， 一定會夠啦！我情願坦坦白白話俾人聽，我哋咩都揾唔到啊！我情願將單 job 交翻俾 case 處理，我情願話俾人聽，我呢個主席係廢柴，我都一定唔會做犯法嘅事。最終話俾你知，如果你唔聽我講嘅話，我夠膽用人頭嚟擔保，你主席呢個位坐唔到月尾。Henry，KC，咁啱嘅？唔係咁啱㗎，我特登嚟揾你㗎。我想同你商量一下，一陣間個會咧，可唔可以剔走其他嘅議程？因為我覺得有一件事
係需要喺今日個會度解決。我睇過晒啲議程啊，你想集中傾吳冠星呢一單傷人 case？ 早幾日吳冠星向我提出解雇嘅 Hazel， 但係張強出面死攬住單 case。佢話佢揾到案發現場嘅目擊證人，但我可以肯定佢喺度講大話。呢單 case 係 Hazel 上任第一個 job， 如果佢被解雇，咁啲行家同埋傳媒會點樣睇 Donald & Co 呢？張強咁做都情有可原嘅，大家坐埋一條船，無謂咁斤斤計較啦。俾啲時間佢，我諗佢可以搞掂嘅。我記得啦，我喺大學做過一場講座，我講過做一個律師一定要睇一個銀嘅兩邊。張強如果幫 Hazel 搞掂呢單 case，Hazel 呢個主席位咧就坐得穩好多。但如果呢單 case 係衰咗嘅話 ，Henry， 你覺得會點？咁我諗行家同埋傳媒都會大做文章啊。Donald & Co改朝換代換翻嚟得4個字：新不如舊。之後咧？之後委員會就有足夠嘅理據動議推選另外一個新主席。呢個新任主席唔可以再係好似 Hazel 呢啲法律界初哥，佢要有資歷。仲要有一定嘅江湖地位，到時我一定會第一個動議 Henry 你。阿 Pat， 點解你坐的士嚟啊？你 call 我啊嘛，我而家揸的士啊，一日踩2更，只要你出聲咧，我隨時隨到。得啦，我揾得你咁急，係有嘢想你幫我手。唔緊要，你講啊，係咪錢嘅問題啊？嗱，多又冇，3、5、6、7千咧，隨時可以撳俾你。你等一陣，即刻撳俾你。唔係借錢啊，我想你幫我講幾句嘢，你照住讀啊，我錄起佢。咩嚟㗎？我叫 Andy， 我姓郭，我係一名童子。喂，你叫我讀埋呢啲嘢做乜嘢？係你嗰個律師老闆叫你咁做㗎？講真啦，雖然我見過一次，但係我始終覺得佢唔係一個好人嚟。你唔使理我老闆係咪一個好人，你亦都唔使理我呢條錄音做乜。你累到我爭啲坐監，係你欠我㗎。Hazel，我睇過晒前幾日嘅會議記錄，我知道案件嘅當事人啊吳冠星，佢曾經向 KC 提出想解雇你做佢嘅代表律師，有冇咁嘅事？點解會咁㗎？係咪當事人有啲咩唔滿意啊？Hazel，你有冇同姓吳嗰個人溝通就出咗問題啊？無可否認，我哋之前可能有啲誤會。不過上次例會之後，我已經親自打過俾佢，而佢都應承我會收翻俾我嗰封解雇信。Hazel，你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點解吳先生會突然間改變主意？係因為 Hazel 同佢嘅當事人講話已經幫佢揾到案發當日嘅目擊證人，可以證明到佢嘅當事人並非意圖傷人，幫我由第17條嘅控罪針到可以改成用第19條嚟檢控。嗰日開會，我哋親耳聽到阿張強話佢已經揾到當日嘅目擊證人，你係咪咁講過？係。你又話你個秘書阿 Pat 喺酒店嘅閉路電視嗰度見過嗰個證人。係啊。咁啊好奇怪！尋日我聯絡過中區警署負責呢單案件嘅陳 Sir， 佢話俾我聽，佢話警方即時已經喺附近酒吧度 check 過晒啲錄影帶，並冇你所講嘅證人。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一下？點解要我解釋啊？或者係警方咁啱睇漏咗段片，又或者係間酒吧咁啱俾漏咗段片出嚟啦。你要揾解釋嘅話，應該問翻阿陳 Sir。至於我手頭上嘅證據，我覺得呢度唔係法庭，冇必要向大家交代。你唔同我哋交代，咁律政司嗰邊咧？Duncan，尋日你上我律政司嗰邊負責呢單 case，樂小姐同你講咩？佢話一直到而家都冇收到我哋提交俾佢嘅新證人或者新證供。係啦，咁啊真係奇怪啦！既然有新證據，點解你一直唔呈交俾律政司咧？
係因為你太忙唔記得咗啊！根本你一直喺度講緊大話，你其實未揾到個證人，你根本喺度拖延時間，係咪啊？張強，係咪有啲咁嘅事啊？你咁即係欺騙證人嘅啫喎！你知唔知咁樣做係專業失德啊？張強，在座個個都係持股嘅合夥人，你有必要同佢哋解釋清楚。你到底係咪講大話？你係咪到而家都未揾到個證人？我手機入邊就有呢個目擊證人所錄低嘅口供。我嘅 Andy，我同你講，我係一名同志。11月13號，我同幾個同志朋友喺蘭桂坊其中一間酒吧度飲酒，喺嗰度我認識歐陽偉，跟住就同佢一齊去咗蘭桂坊嘅公廁度。呢段口供係可以證明我哋嘅當事人喺糾纏過程中自毀傷人。郭生喺警察到場之前先行離開。起初佢因為同志嘅身份先唔肯出嚟作供。就憑一段唔知咩人講嘅錄音，我哋憑咩要相信佢就係當時嘅目擊證人？KC，呢度唔係法庭，我哋亦都唔係控辯雙方，我哋係咪應該要槍口一致對外，唔好再拗落去啦？而家我哋最重要嘅就係點樣幫希素喺接任咗主席之後，去贏佢第一場嘅官司。贏官司當然重要，但係都要贏得好睇睇。如果夾硬勉強打呢場官司，到時輸家唔止係希素，我哋在座咁多位股東都係輸家。你話你揾到證人，你話你手機入邊嗰段錄音係證人嘅口供，乜都係你話。有冇人真係見過證人 ？YT， 你見過未？Duncan Marble， 你哋見過未？冇人見過啊，係得張強你一個人見過。你話揾到10個證人又得，話揾到100個證人都得㗎啦。我見過嗰個男人。希素，你真係見過姓郭嗰個證人？我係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我梗係見過證人啦。張強嗰段錄音，當時我都在場。郭先生同我哋講過，話佢同性戀嘅身份想保密，所以唔想其他人同佢接觸。希素，我知呢單官司對你嚟講好重要，但係如果你揾唔到新嘅證據、新嘅證人俾律政司，呢單官司你係輸咗90%。如果而家收手，我哋大家仲可以一齊諗辦法幫你去解決。夾硬拖落去，到時就冇彎轉。做咩 case？ 你覺得我講大話？我係公司嘅主席，我爹哋係呢度嘅 founding partner。我比大家都更加緊張呢單官司嘅輸贏。聽日我會約律政司嗰邊傾下當事人嘅控罪，我有10足嘅把握，佢哋一定會妥協。Henry， 你坐16樓嘅，又係呢間房入邊最老資格嗰個。我想聽下你意見。既然希素話佢好有把握，我哋冇理由唔信佢。咁呢單 case 就等阿希素同阿張強去處理。我哋傾下一個議程。令我大開眼界，估唔到咧夾埋張強講大話嗰個係我好姊妹啊！頭先啲嘢好假，張強講大話咧就眼都唔眨嘅，你咧講親大話1秒鐘眨幾下？你冇咁渣啊！呢日啊，仲要上律政處同訂單講數，又冇證人，又冇新證供，我都唔知點叫佢改控罪。咁仲有1日時間，可能張強揾到個證人翻嚟幫你啦。我講過唔會再信呢個男人啊！頭先唔係念在佢啊，搞咁多嘢都係為咗幫我贏官司，我真係費事同佢講大話。嗱，如果我係你啦，喺呢個時候就一定要捉實張強唔好放，因為只有佢先可以幫你過到呢一關。阿爸，你都跟過佢噶嘛？你過2招啦，我信你啊！
嗱，同律政司講數啦，其實好似同行街買嘢一樣。呢支唇膏值10蚊，你點可以令佢用8蚊賣俾你？你就係話俾佢知道，佢手上面支唇膏只係值7蚊。我將個會唔該晒。我希望你考慮清楚，將歐陽偉嘅聯絡方法俾我，成件事先至可以有轉機。我想同你講2件事。第一，我喺個會度講大話，唔係諗住幫你，而我有信心可以自己解決呢件事。第二，我係唔會犯法，亦都唔會容許當女人區任何一個員工咁做。OK， 你唔俾我見歐陽偉冇問題，但我哋可唔可以坐低商量一下，聽日點樣同律政司斟數？但係因為我前妻，我好清楚佢脾性，冇人比我更有機會可以講得服佢。唔需要啦，張律師。呢單 case 我想自己親自處理。你要記得我哋之前講過啲咩？如果我要幫吳冠星推翻蓄意傷人呢條罪，你就唔可以再干涉我工作上所有嘢。我記得，不過呢個機會好微。我同你講 ，Henry 隻老鬼係信唔過嘅，牆頭一株草，風吹兩邊倒。佢而家翹埋一腳，坐住副主席嘅位，睇下邊邊風大就擺邊邊。呢啲咁嘅老油條，有時仲難搞過卓繼賢。佢唔同阿卓 Sir 啊，我睇 YT 佢哋唔一定會賣佢帳。總之由今日開始，你同班委員老鬼打好啲關係，有時爭一個人舉手就爭一票，會影響大局嘅。我知點做。通知保安啦，咁多 CCTV 一定影到邊個做。唔使啊，我聽日揾人洗翻乾淨得㗎。你知道邊個做啊 ？Sandy， 女人嘅嘢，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嘅話，佢哋有本事可以一鋪清理到。跟我車啊！呢度500蚊。張律師，朱 Sir，我想同你傾兩句。我唔係太舒服，不如聽日先傾啊。喂，張律師啊，我同你講咗我唔舒服咯。單 case 你揾唔到線索，你都可以攞我嚟發脾氣㗎。嗱 ，Jason， 單 case 你都有份。如果你想單官司有轉機嘅話，你老老實實答我3個問題。你係咪中意男人？你唔好喺度亂講啊！邊個同你講啲咁嘅嘢㗎？你係咪認識歐陽偉？我點會識佢啫？佢係控方嘅證人，我根本上冇可能會見過佢。你見過佢，不過唔係案發之後，係案發當晚。案發當晚，你跟住歐陽偉入公廁度做交易，睇見吳冠星因為自衞打傷歐陽偉嘅目擊證人就係你。
係咪？你唔好再喺度亂咁講啊！呢單 case 我都出咗好多力㗎，如果唔係我嘅話，你都唔會揾到個叫 Andy 嘅證人啦。頭先開完會，我叫阿 Nick 上多次嗰個同事網站。你琴日親口同我講，你話你發咗3個 post 上去，其實你咩都冇做過，你冇上過網，你冇發過 post， 甚至冇一個叫 Andy 嘅人聯絡過你。爆料話俾我哋知，歐陽偉收錢做交易嗰個係你，唔係我。總之唔關我事啊！你又想點啊 ，Jason 啊？你聽師傅講啦。其實你冇必要扮 Andy 嚟爆料俾我知。不過你個心又好唔舒服，因為你明知吳冠星唔係意圖襲擊，其實你想幫佢可以好簡單，出庭作證，將事實真相講出嚟。我唔可以出嚟作證，我只係話俾全世界人聽，我係同性戀嗰個基佬。KC 同我講過，我做多年就可以升做 partner， 我捱咗咁多年，就係為咗行到呢一步，我唔想去到最後乜都冇晒啊！如果冇你嘅口供，17條真係入到罪嘅話，吳冠星要坐監㗎。Jason，你冇得揀。就算你唔願意嘅話，我都會透過法律程序向你發出傳票，強制要你出庭作證。我記得我師傅曾經同我講過，佢話現實生活裏邊有好多唔公平同埋唔公義嘅事。我哋做律師嘅職責就要把持住呢一關，唔好俾佢發生。律師啊，今日約你出嚟咧，係想同你傾下你啱啱接咗陳學恩嗰單合約官司。我知道呢單 case 之前係由你哋 Donald & Co 負責，點解中途突然間放棄咧？呢啲係我哋公司內部嘅問題，我諗我唔係好方便同你講。不過呢單 case 咧，我都抌咗好多心機落去，我真係唔想白費咗我之前嘅心血。希望我揾嘅資料可以幫到你。呢隻減肥藥嚟嘅喎，裏邊嘅成分有西部曲明，香港禁咗㗎啦。啊，我呢個藥煲嚟嘅，一個星期睇2、3次醫生，久病成醫，所以對啲藥咧都識少少。食咗呢隻減肥藥嘅副作用係會令人神志不清，我諗你應該好清楚。你咁肯定陳學恩有食過呢隻藥？呢1年嚟，其實一直都有唔少嘅傳媒報道過，陳學恩係一直食緊呢一隻藥。我都有問過軍頭娛樂其他 artist， 佢話佢哋經理人通常都買呢一隻藥俾佢哋，幫佢哋維持體重。即係話，只要陳學恩佢證明佢喺簽署合約期間有定時服食呢一隻藥，咁根據合約法，你就可以以佢當時嘅精神狀態係冇訂立合約嘅能力，而宣佈呢份合約冇法律嘅效力。我琴日諗咗成晚，都唔知道個入稟狀度寫啲咩理據先有力，好彩有你咋，多謝晒，多謝晒。葉律師啊，我有一個要求。咩要求啊？你唔好同任何人講，甚至乎你當事人。我唔想俾其他人知道我有繼續參與呢單 case。我叫湯家健，喺今年嘅11月13號，我喺蘭桂坊度識到歐陽偉。我同佢傾好價錢之後，去到附近公廁交易。當晚，我親眼目擊到吳冠星同埋歐陽偉喺公廁度糾纏。吳冠星係喺自慰嘅情況下，先至拎起啤酒樽打傷咗歐陽偉。你諗住點？2個要求。第一，我要律政司將吳冠星控罪由第17條改到19條。如果你同意嘅話，Jason 佢唔會上庭作證，吳冠星亦都會當庭認罪。好，我應承你。我重新睇過一次份口供啦。歐陽偉話吳冠星當日咧係正面襲擊佢嘅，但我出嗰啲資料，佢嘅身形比吳冠星大，亦都高佢半個頭有多。咁我當事人點可以喺正面襲擊佢啊？所以歐陽偉嘅口供係有邏輯謬誤嘅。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你哋有冇諗過我當事人其實唔係蓄意襲擊，亦都應該改控較輕嘅第19條啊？
好，我同律政司申請更改控罪。多謝你啊，Daniel。你唔使將我揾到目擊證人呢件事話俾希瑞知。你哋見到面嘅時候，無論佢嘅論點有冇足夠嘅法律理據都好，你都要接納佢嘅論點，更改控罪。點解你要咁做咧？佢係全港最大華資行嘅主席，佢要創造一個奇蹟俾全行人睇。我嘅責任就喺佢背後幫佢創造呢個奇蹟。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遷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如幻，未來極力維護的。